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阿 Tom，咁今日我哋要嚟玩一個史上最賤的小遊戲4，咁我哋開始啦。聖火，第一燒，吹滅咗。哦，點解要吹滅我嘅火？要點燃聖火啊？呢啲咩嚟㗎？我撳喎 ，what the fuck？ 輸咗，贏咗。耶！啊，輸咗添。點解？係咪有咩地方可以撳㗎？把槍可以調準啲？唔得喎，一撳到個字幕寫。呢個咧？呢個我撳上冇嘢嘅。哦，可以喐嘅。贏咗喎！喂，一下秒殺咗我嘅。有個一下秒殺咗佢。咩嚟㗎？太陽先生，用太陽用掉，用咗嗰個時間，我得發一下打拳，少林功夫好嘢！瘋狗精，我得。瘋狗精，那你傳說中嘅瘋狗精，狂撳佢會點啊？有人喎，係咪要撳嗰個人？跌街咯佢！咁下面點解會有個窿啫？咪係咯，你咪飛啊，空中飛啊，好渣喎佢！哇！有冇其他地方可以撳？講俾我聽。講㗎，得佢可以撳啫喎。我要飛得更高。What is this？ 唔得嘅，咁狂撳佢會點啊？死咗！係咪要撳實佢啊？Fly 空中飛啊！耶！贏咗，輸咗。得 ，what is this？ 會唔會跌㗎呢個？係咪似啱先咁樣要狂撳啊？但我狂撳唔到喎，咁點啊？係咪又要似啱先咁撳實佢啊？What the？ 啦啦啦！我要飛得更高。贏咗咯喎！好廢啊你！咁就掟到自己嘅。做咩？可以撳喎，嗰啲咧，喐嘅變氣法，再呢隻元氣點樣？係咪要講呢個？死咗！即係要揾藥劑，一定好多啦。咦？哥布林？蟹、魚翼、牛頭角，跟住就係講呢隻係咪？我唔到其他咯喎，死咗添，係點啊？係咁尾喎，咁呢度有咯。What the？生咗一個乜嘢咧？你男定女㗎？算啦，我狂撳呢度。仲有邊度？喺呢度有咯。
咁之後咧，係咪要撳佢啊？有得撳。拜拜，我走啦，我翻去啦，我翻去同人哋搞啦。係啊，廢，好渣你。係掌聲。有冇其他嘢可以講？而家都係掌聲。哇！你飛咗去邊度啊？咁危險！之後咧，好快，無言，我真要咁。掌聲鼓勵 ，clap clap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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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clap。唔得嘅。no！呢個咧？呢個咩嚟？我輸咗添。What the fuck？嚇親啊！贏咗！Limbo 咧係一個時尚，關於時尚嘅嘢嚟，我哋應該玩啲時尚嘅嘢場啦。時尚，我最喜歡，留俾其他人贏啦。好廢啊你唔使係遠啲跳咩？星星，咁星星冇喎，我都冇得做喎。跳哎呀，地毯式搜索都係死喎，點啫？地毯式搜索 ，What is this？ 係咪退出鍵啊？我退出先啊！好廢啊你！你哋做咩咧，先生？你已經公然有個猥瑣㗎喎！嚇，先生，你喺度猥瑣緊啊？佢有個劍喎，係咪啊？哦！你哋有冇望到佢啱先幫咩喺邊度啊？我重新畫一次俾你哋睇下。望到未？嗰度有條管。唔信嘅話，你哋可以自己去睇。跳啊！快！呢個點樣玩？死咗添。係咪咁樣？我一發。一個一個咁樣嚟，係喎。經過我精心挑選，就呢個咧，衰啦，死啦你！點解咪喺度？恐怖咧！超速啊！呢個咧係我之前睇到人哋玩，之後就話你咁智障㗎，玩呢啲嘢，咁樣就攞到㗎啦。我第一咪The first，you're the first。
冇事啊，先生，我哋有救護車㗎。聖火，山中一定有乜嘢嘅。先生，你唔好死啊！我哋有救護車㗎，我而家可以 call。係咪點型聖火？燒死！真係喎，食麵。咩嚟㗎？嘔吐物？口水？咪住先，我見到呢個男人上面有個點頭髮，唔係係羽毛，係贏咗啦！哼，我係最嘟嘅。我以前嘅女朋友、男朋友、基友都走晒。咁今次就係我哋玩呢一個事實最戰的小遊戲4嘅一次實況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話咧，你就可以訂我，又或者俾個 like 我咁樣，咁因為咁樣可以對我有好大嘅幫助，我多謝晒大家啦。暗器，好唔好呢一度？咁拜拜。